好，大家好，今日咧我同我哋咧就聚埋一齊分享啲見證啦。咁或者阿 Fanny 講講我哋點樣去利用好簡單咁樣利用見證就可以好分享個咁好嘅產品俾朋友，身邊朋友。係啦，其實我哋身邊嘅 Lumi 咁巴閉，咁多人用咧，做 Lumi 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就係、你只要俾佢用咗一次產品，無論佢做與否，佢都會繼續用產品嘅，真嘅，因為個產品真係好了得嘅。我成日都話 Lumi 一個最大嘅問題咧，最大嘅弊病咧就係話佢真係乜都得，咁人哋就問你有冇咁誇？我今日都聽咗幾次啦。吓，咁兩個會員喺度傾偈，我有冇咁誇張啊？咁其實真係咁誇張嘅。咁咧，講講呢我哋個你嘅會員啦，係一個牙醫先生嚟嘅，呢個係11日嘅效果，所以我平時都同啲會員講，你用之前第一就係用翻同一個背景，最好就係室內嘅光線。咁邊嚟講，因為你室外嘅光線日日唔同啊嘛，室內同一個角度嘅話，你影一個角度影多幾張相，咁你成用咗一個禮拜兩個禮拜，亦都用翻同一張相，咁你就可以變咗有呢個係完全冇作過任何處理。係真人真事嘅見證嚟嘅，係你唔需要講太多嘢啊嚇。咁而家嚟講，有啲人話：咦，我試下，因為其實每一個人嗰個效果係唔同，所以通過分享咧，咁大家就可以即係我哋唔可以話呢個唔係藥嚟噶嘛，即係唔可以話點點點，但係問題咧就通過見證，咁啲人就有信心可以試，大家可以影低張相咁樣樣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太太嚟嘅。咁亦都係呢個會員咧，就係頭先嗰個醫生個牙醫嘅太太，咁佢做護士嘅。咁呢個咧就係佢第一張相，你見到佢面係有啲斑嘅。咁跟住用咗一個月之後咧，佢自己又係哇，咦啲斑真係退咗好多，同埋啲斑其實本來好深。咁跟住繼續用咗3個月之後，佢又係明顯地繼續咁去減退，所以用得非常之非常之好啦。咁有陣時我哋分享咧，其實唔需要太多，同朋友傾偈或者一齊飲茶食飯嗰時咧，有啲嘢我朋友用呢個產品用得幾好，我俾兩張相你睇啦，有好 casual 咁樣分享就得，有陣時唔需要講太多嘅啫。但有一樣嘢大家必須要記住咧，就係當你俾人哋試用產品嘅時候，make sure 你同佢影一張相，兩三個月之後咧就去比較，咁就好明顯見到嘅效果。如果你唔影呢張相咧，佢3個月就算佢靚咗好多，佢話切咪一樣咁嘅，通常啲人咧。係啊，一般嚟講咧，我哋個會員咧，佢都係我會員喺溫哥華嗰邊嘅。你會發覺啲面色咧係紅，即係潤咗好多嘅，係點講啊？嗰個光紅潤咗。潤咗好多係啦，同埋咧係收緊嘅。譬如有陣時啲眼袋啊，或者嗰啲皺紋，佢係會收緊呢個人嗰個係會氣色好多，好好多。咁另外咧就係我一個法國嘅 member 咧，呢個係我一個法國嘅，呢全部都係我自己團隊嘅 member 嚟嘅。呢個佢咧係話用咗佢話真係咧成個人都係即係唔係淨係你睇到話靚咗，而係佢自己成個人都開心咗。因為當你個身體健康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啲產品咧係內外咁嚟到去幫你調整你成個健康排毒。咁令到你成個腦都會清晰啲啊，各方面咧，佢成個人都會精神咗，所以你係需要你睇到感覺，完全嗰個神韻係唔同，所以佢係個個用得好開心啊，肉眼可見的，即係變化加埋佢自己又有啲分享，咁佢我唔知我冇留低度寫低過，but anyway 咁啊。另外咧，我自己我好中意嘅分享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呢啲分享嘅，咁我揀啲呢個係我多倫多一個85歲嘅男人嘅手嚟嘅，呢個係40日嘅變化。咁我哋過到佢咧就都好勤力嘅，每日都有，當然有口用嗰個 switch 啦，同埋都有噴啦，每日噴。佢哋呢啲如果係效果好啦，去噴4、5次咁，但係你好明顯見到佢係，你見到佢條筋啦嚇，同一個人嚟嘅，OK，呢個肯定係同一個人嚟嘅，但係你見到真係成隻手咧，亦都冇作任何咩，啲皮膚係改善咗好多嚇，咁所以嚇咁大家就記得影相，因為咧好多朋友咧，你俾啲相佢睇嗰陣時咧，即係我哋身邊嘅朋友咧，就可能點講咧？
唔信啊，你知唔知啊？但係所以我當你分享嗰時咧，有自己見證就更加有力，所以希望各位用咧就係一定要影相。呢個我其中一個會員咧，就係嗰陣時打咗針之後有啲副作用，有啲人咧有各種嘅副作用，成個面都歪咗，點解會冇咗咧？哦，我睇緊先啦，唔知點解冇咗，我再繼續分享先。OK。已經彈咗出去。OK，咁呢個會員咧就係打針之後塊面歪咗，你見到佢嚇，隻嘴啊，又成啦。咁啊用，咁啊一路用產品啦，每日用2、3次到啦，個面就正常翻嘅嚇。咁我曾經有幾個呢咁嘅你可唔可以再打平兩個一齊show 啊？係啦係啦係啦，yeah，因為我冇晒呢啲相啊，你知唔知啊？冇問題冇問題，唔該。揾一日或者我一次過就打。係啊，我要同你 AirDrop 先啊。冇問題，OK。同埋呢個我而家係錄緊音嘅，到時咧我會發喺個大家。如果你哋未入 WhatsApp group，記得揾呢個 upline 入咗 WhatsApp group。到時我 upload 咗之後，我會發出去，咁你哋可以睇翻，跟住咧就可以自己截屏。咁你自己喺個好似我而家喺個手機度，咁邊好容易就可以分享到。哎，又走咗出嚟嘅點解？我真係唔好明白，是踢咗我出嚟，繼續分享唔緊要。啱啱嗰個太太好似係佢有啲 stroke 係咪？係啊係啊，係應該係個 minor stroke 嚟，就係啲。一個 minor stroke 嚟。咁呢個咧就係、我同 Michelle 都有見，直情有見過佢嘅，係一個Numi 嘅會員嚟嘅。咁頭尾佢係即係減成30磅嘅。咁其實唔係淨止個30磅，譬如佢本身啲血糖嘅指數啦嚇，你見到血糖係減低咗好多。睡眠咧就本來瞓4個鐘頭到，就變咗真係瞓到8個鐘頭。本來咧個膝頭哥咧就好痛，行路行唔夠10分鐘，到膝頭哥係冇痛，行路行成個鐘1個鐘頭冇問題。本來係真係冇能力冇能量嘅身體，而家係好多能量。咁變咗你個人各方面好咗之後咧，當然咧活動多咗，自然就瘦咗啦，亦都所以係非常之好開心。我哋有好多呢啲咁嘅見證啦，另外有一個咧係都係差唔多，唔想睇我揾到個照片先。唔緊要啦，呢個係我其中一個。我哋有好多啲頸嘅見證咧，就係咧真係睇到嗰個分別咯。即係你知年紀大咗，嗰個頸鬆弛，叫做咩頸？我死唔記得叫火雞咩頸、嚇？我咩話鵝雞頸啊？火雞，火雞啊，turkey 啊個火雞頸。，turkey neck。係啊，但係你可以發，你真係可以咧見到佢係真係即係拉緊好多。我哋有好多呢啲咁嘅。我呢條頸都拉緊好多啦。咁呢個係我一個台灣嘅會員啦。咁佢呢個係膝頭哥後面嗰度有啲靜脈曲張嘅情況，用呢個我實驗室。望咗好耐，睇下都唔知係咩嚟嗰嚿。點解今日嗰個 Zoom 有啲問題，時時都 kick me out。繼續又分享個屏幕，OK 嚇。哦，睇先。呢個係用咗4日嘅靜脈曲張，咁就嗱，咁呢個用法點樣？平時我哋嗰個藍色嗰樽咧就口服啦，就喺漱口30秒到1分鐘啦，就吞落去啦。咁如果你想更加可能就真係，you know what？等我編咗自己先，因為你深烤唔知點解一喐嗰陣時佢就彈咗我出嚟。咦？點解咁得意嘅？OK，再嚟一次先得嚇。今日有啲 technical difficulty。OK，咁就佢係點樣樣咧？佢直情咧就當我哋用完嗰個即係噴面嗰支個樽嗰陣時咧，佢將啲藍色等喺個噴樽裏邊，或者所有咩噴樽喎，佢直情噴。譬如你有陣時譬如膊頭痛啊，或者係
關節痛咁攞開嚟啊，周身噴都噴頭髮又得，有啲朋友話用咗噴頭髮好好，咁佢噴一喺外面內外咁嚟到去幫助去輔助個身體咧，咁就變咗就好咗好多。真係唔知點解又彈咗我出嚟，不過唔緊要啦。咁今日呢度分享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大家睇完呢個記證之後，我哋另外仲有好多 video 咧，就有種種見證嘅。咁記住咧，就揾你嘅朋友了解多啲。其實最好咧就係我哋產品咧係有30日嘅money back guarantee。用咗唔滿意可以退款，所以放心可以試用。